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 Albert 博士。今日咧會同大家睇一睇2024年物理卷卷一第23條呢條題目嘅問題嘅。各位同學，咁我哋睇一睇第23條呢條題目啦。咁喺23條呢度咧，佢題目度俾咗咧有兩個電荷，分別係位於 X 位置嘅一個正電荷，帶有正 Q 量嘅電荷啦。另外一個電荷係一個負電荷，喺 Y 呢個位置，帶有負2個 Q 嘅一個電荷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條題目有3個 statement。第一個 statement 就係話 between X and Y the respective E field due to the two charges are in the same direction。第二個 statement 咧係話 to the right of the Y the resultant electric field is always directed to left。而最後一個 statement 係話 on the dotted line there exists 2 points where the resultant electric field is 0。好啦，咁我哋3個問題其實都係講緊關於呢個嘅 electric field 嘅。咁我哋首先拆解下呢兩個電荷佢哋嘅 electric field 嘅方向係嚟計算。咁我哋先睇一睇 X 呢個位置個電荷嘅時候咧，係一個正電荷。正電荷嘅話，佢個 electric field 咧係向外嘅，向外走嘅。下低個方向都係一樣啦。而我哋睇一睇喺 Y 呢度嘅呢個負電荷咧，負電荷佢個 electric field 嘅方向咧係會走入去呢個電荷入邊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根據咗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發現咧喺 X 同埋 Y 之間嘅話咧，佢哋個方向電荷嘅方向咧，其實都係相同，都係指向去右邊嘅 towards right。OK， 所以咧第一個嘅 statement 咧係成立嘅。好啦，另外我哋睇一睇喺第二個 statement 喺 Y 呢個嘅右手邊 ，Y 嘅右手邊嘅時候咧，佢嗰個嘅 resulting 嘅 electric field 係向住左邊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啦，我哋呢度有一點。當係呢個 C 呢一點嘅話咧，我哋睇睇佢嗰個 electric field 係點樣。喺 C 嚟講嘅話，正電荷對佢嘅 electric field 個方向咧係向住呢個方向嘅，係指向出嘅。而另外一個負電荷咧對住佢係呢個方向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得到佢哋有兩個 electric field 加喺呢一點度咧。咁我哋 electric field 嘅相加咧，大家記住咧係用 vector sum 嘅。OK， 我哋要計算佢嘅方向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度再睇一睇，佢兩個 electric field 加埋咧係等於 electric field 喺 x 嘅 direction， 再加以 due to y 呢個電荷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啦，兩個嘅電荷嘅時候，大家個距離，我哋可以 label 呢度之間佢哋兩個之間嘅距離咧，呢度好啦，我哋可以拆解一下，我哋見到 x 嘅話咧，佢係指向右手邊嘅，所以咧，我哋如果用 vector 嚟表達嘅話咧，佢係指向正嘅方向。好啦，另外我哋見到佢個電荷係點樣咧？佢個電荷所造成嘅 electric field 係會同佢嘅 Coulomb constant 啦，跟住佢嘅電荷量，呢個係一個關於 X 呢個電荷嘅。另外關於 Y 呢個電荷，因為 Y 呢個電荷咧，我哋見到佢咧係指向左手邊嘅。咁我哋咧，如果用 vector 嚟講嘅話咧，我哋會當佢係指俾一個 minus 嘅呢個 sign 俾佢咧，係代表指向左手邊嘅。咁我哋都相同地有個 Coulomb constant 啦，我哋有兩個 Q， 然後嘅二次方。好啦，我哋根據呢一條公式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
，RY 咧係對比 RX 嚟講咧係細嘅。咁相對應嚟講咧，即係話呢一個項咧個數值咧係比較大嘅，而紅色呢個數值咧係相對比較細嘅。所以得出嚟講嘅話咧，最後呢個嘅 resultant 嘅 electric field 咧，應該咧係一個負數嚟嘅。呢個負數呢個減好呢個 minus sign 話俾大家聽咧，佢呢個嘅 electric field 佢個方向咧係指向左手邊嘅。所以咧，正正因為咁樣樣咧，我哋呢一個 statement 咧亦都係正確嘅。好啦，而去到最後一個 statement 啊，最後一個 statement 咧就係話佢呢度嚟講喺個虛線上面嚟講，佢有兩點嘅位置係會係等於零嘅個 resultant electric field。咁因為呢兩個電荷咧，一個電荷係比較大嘅，一個電荷係比較細嘅。咁所以嚟講嘅話，我哋見到啦，我哋個 resultant 嘅 electric field 喺邊度會有 resultant 嘅 electric field 係等於零咧？大家會見到應該係喺呢一邊。OK，我哋應該睇一睇呢一邊嘅全部 Y 係比較強嘅，所以呢一邊咧係冇可能有個 resultant 嘅 electric field 咧係等於零嘅。喺中間呢個位置咧，兩個嘅 electric field 咧都係指向同一個方向嘅，所以呢個位置亦都係冇可能咧有 electric field 係等於零嘅。所以即係話呢個方向，呢個位置嘅方向係冇可能有，呢一段亦都係冇可能有嘅。咁喺呢段嚟講咧，因為電荷比較細，距離比較近嘅話咧，佢相對嘅電場會比較強。呢個 Y 呢個電荷咧，電荷比較大，距離比較長嘅話咧，相對嘅 electric field 咧會比較細啲。所以喺呢個位置咧係有可能咧有呢個 resulting 嘅 electric field 係等於零嘅。所以大家見到喺呢個 dotted line 嘅3個 region 入邊咧，係得一個 region 咧係可以有呢個嘅 resultant electric field 係等於零嘅。所以咧，大家見到咧呢一個 statement 咧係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個答案，佢嗰度俾出嘅係點樣樣先。我見得到個正確答案咧喺呢度嚟講，正確答案係 C。OK，大家會見得到咧係好多都有大概44% 嘅同學咧可以答啱呢條題目嘅，但係咧都好多同學咧係答咗係 A， 即係話咧佢哋對呢一個方面咧係唔認識嘅。對第一個 statement 關於 electric field 嘅方向咧係有所懷疑嘅。希望呢一段嘅短片咧可以幫到各位同學咧對 electric field 有更加深入嘅認識。咁我哋喺下一段嘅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